仔啊，識仔冇喎，少啲喎。大話識咯，你玩過大話識啊？大話識有啊，應該大部分都玩過。你係叻嘅玩大話識啊？我好叻啊！好叻添，我就知好叻嘅。咁啊，阿冰咧，你有冇玩過啊？我最近一次玩就係同我表弟玩呢一個機能game。OK，都係要集識嘅，係可以打過3次6輪喺嗰個賽事入面。OK，Jeremy 啦。玩嘅要集3粒色嘅，就有好多個牌嘅正方形嘅。係一個正方形嘅四方城。四方城係四邊陣型嘅。OK，咁應該都好叻㗎，玩呢一方面嘅遊戲。Ivy 啦。我平時 board game 少玩啲嘅，平時玩嘅遊戲都係用知識咯。知識即係呢隻知識，係啊，知識。再加埋腦嗰啲知識。OK，Jason 咧。我覺得識仔玩最多嘅 game 應該係大富翁，係啊，但係玩親都輸。OK，呢啲係耐力型遊戲嚟嘅。係。嗱，你就話玩親都輸啦，但係其實咧，我哋因為 study 晒咁多位啦，喺我哋 VTV social media 啲介紹片啦，咁大家都有啲好犀利、好惡嘅綽號嘅。咁啊，由 Jason 開始，你就係人肉藝術機嚟㗎嘛，都係呢個認真係嘅玩家。不如同大家講下，你覺得你嘅過人之處喺邊度啊？我嘅過人之處，我覺得係我